係啊，因為都有紅色樽樽嘅網。係佢咁耐都唔開車。可能出翻啲。咁有人睇咧，第一時開始就直上。做咩事咧？你有介紹。係啦，新車嚟。我哋行1號線。呢度入油㗎，入油有㗎。有啊，呢度入油啊。咁我入咗邊啊？睇下洗巴士啊前邊。洗巴士啊！我哋都洗。我哋都洗啊！我哋都洗啊！我哋會唔會沖涼啊？可唔可以沖涼啊？沖涼啊！沖涼啊！我哋巴士沖涼啊！巴士。沖涼啊！巴士啊！冇車洗嘅。係咯，都係洗嘅。哦，我哋冇得洗喎，原來。我哋乾淨喎，我哋。我哋唔可以沖涼嘅。巴士沖涼。係咯，點解你唔可以沖涼㗎？講咩嘢啊？係咯，隔離有個巴士嘅沖涼。好啊好啊，我哋快。小姐姐上啦。係啊，你好開心嘅，可以見到架車沖涼。喺度隔離嗰架沖涼咯。哇！大條哇！好多人嘅。唔係到咗啦，我哋。多人嚇？我哋真係嚟咗。跟住就行翻落嚟啊！真係免費巴士一程。有好多因為歐上水嘅免費巴士一程。我哋可以坐巴士搭快嘅。可唔可以？